頭頂着火，落雨係咪啊？哦，呢個面具好啦，你翻過嚟先啦。佢要戴面具，近過啲啊，呢邊。戴咗面具咯。你做多次一 Sir 哥哥啊？好啊，你過嚟啊！你要做肥肥姐姐係嘛？係啊。你挺過嚟啲啊，係啦。做多次一 Sir 哥哥先。咦，仲唔做一 Sir 哥哥嘅？仲未認到你個樣嘅。一 Sir 哥哥咯。好啦，戴面具。挺嗰啲，肥肥姐姐。跟住頭暈暈，頭暈暈。我要玩多次肥肥姐姐。好啦，肥肥姐姐。跟住變蝴蝶。跟住變咗超人。跟住變身，再過嚟。耳仔出煙人，咦？認唔到呢個樣嘅。我又要超人。好啦，變超人。超人好叻啊！我要蝦嗰個啊，不如。呢個？唔係。呢個？出煙？係啊。你企過嚟先啦，企過嚟先啦，嗰啲咧。仲未？撳咗嗰個添。耳仔出煙，哎呀唔夠位出啊，所以佢變咗中間出啊。好啦，仲有咩未玩啊？玩晒咯喎！你唔好撳住，唔好撳住，唔好撳住立欣。係啦，落雨啦。好啦，玩住咁多啦，沖涼啦。冇。